大家好啊，我係悠悠啊。咁未來呢就會有個叫做 Jazzcook 嘅 collection 嘅，咁就講翻唔同主題嘅衫可以點襯。第一集要介紹呢就係今年大熱嘅 Seafood 啦。首先呢，我哋由簡單嘅入手啦，喺衫袖上面有少少雪紡嘅透視。上班一族嘅你可以襯翻個針織上衣，戴翻個手起嘅珍珠手鏈嘅。Casual 啲嘅透視裝呢，我哋可以襯翻個有 pattern 嘅內襯。正式嘅連身裙最好都係襯翻個長頸鏈啦。其實透視裝呢，又唔單止得點點啊、方形啊，其實連花花嘅 pattern 都有㗎。就算你平時打扮得有啲斯文，甚至有少少深女系嘅你，都可以揀翻啲有透視但係唔算太暴露嘅設計㗎。其實呢種直條型嘅透視設計，絕對可以遮到你嘅內衣肩帶㗎，只要有翻少少就可以㗎啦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就透視得設計啲啦。無論上衣或者係下身，都係帶有透視嘅元素㗎。所以我上衣同下衣都揀咗格仔紋嘅透視㗎。最後一套就係最性感嘅 all back 啦，除咗 tube top 嘅位置之外，全部都係Seafood嚟㗎。如果鍾意呢個 Jazzcook 系列嘅話，不妨喺下邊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啊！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